點解我今日嚟到海濱站？因為我想同大家講，嚟緊我哋嘅新樓盤咧，一落車就可以返到屋企㗎喇。喺車站咧行到屋企咧，只需要3分鐘啦。咁你見到我而家咧已經換埋衫啦，咁咧就可以多啲時間咧同貓貓玩啦。咁 Bankside Gardens 咧係英國龍頭發展商 Berkeley Group 喺 Reading 嘅湖畔項目。咁今次咧係會推出最新同埋最後一期嘅 Block 2。咁大部分嘅單位咧都可以望到湖景嘅。3分鐘咧就可以去到 Reading 嘅 Green Park Station 啦。6分鐘就可以去到 Reading。喺 Reading 呢一度咧轉乘 Elizabeth Line 去到倫敦市中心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其實咧都有同事咧喺倫敦返工，但係就住喺 Reading 嘅，因為咧貪呢度咧正宗大王同埋交通方便。咁 Reading 咧係英國第3大嘅數碼科技中心，咁被譽為英國嘅矽谷。如果你 search 咧英國邊個地方嘅科技職位咧最好 pay， 咁就一定有 Reading 啦。所以 Bankside Gardens 咧都係以1房同埋2房為主啦，咁係非常之受呢個 young professional 歡迎嘅。咁生活方面咧都係一個主要嘅考慮因素啦。咁呢個項目咧樓下已經係有會所啦，火車站隔離咧都有一個 Tesco Express 嘅。如果真係萬一咧大頭蝦唔記得咗買貓糧，都可以即刻落街買。想擁有呢個無敵嘅湖景，快啲嚟登記我哋 Bankside Gardens 展銷會啦！預計租金回報超過5% 㗎。